你覺得能夠有呢個福氣去同一啲人去行一段路，甚至可能係行到最後嘅一段路，其實對你嚟講個意義喺邊一度啊？其實人生真係即係唔長咯，係啊。咁有啲人係好短咯。咁但係我覺得中間個意義就係喺無論幾長幾短都好，即係我能夠喺佢生活入邊，我盡咗個能力去提供一啲唔同嘅服務俾佢啊，或者支持啊，或者係關心俾佢。咁其實我覺得已經係一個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對於佢嘅生活嚟講咧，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意義。因為佢喺院舍度住，日日都係對住嗰啲人，日日都係對住嗰幾埲牆。其實連去街佢都要職員帶先出得去。咁我諗我哋每一個同事對佢嘅關心，或者可能每一個動作、每一個溝通，對佢嚟講都係好珍貴。因為其實同事就得咁多個，但係可能院友講緊成50幾60人，係啊。咁我覺得個意義就係唔好看輕自己每一句説話或者每一個動作，係啊。其實都對於對方嚟講，可能係一個溫暖或者一個好安心嘅感覺嚟。